嗱，各位朋友，我係 Billy 啊！咁大家唔知有冇睇過呢一條片咧？呢條片咧係喺鵝頸橋嗰個遙控車場嗰度拍攝嘅。咁咧就唔係我拍嘅喎。咁我見到哇，喺嗰架1:14嘅北紀咧，幾乎追到一架12仔啊！咁啊，結果咧俾我知道究竟係邊個揸呢架車啦，同埋嗰架車有啲咩底蘊嘅。而家咧就帶大家去睇下，究竟呢架車係咩來龍去脈咧嚇？即刻開始啊！嗱，當我知道呢架車喺邊度可以揾得到咧，我就即刻去即係廣華街嘅呢一度啦嚇。咁大家咧就其實應該嚟過啦，我之前都拍過片啊，咁但係估唔到咧，都係一個好熟嘅人嚟嘅。好嗱，喺網上面咧，我就睇到一條片咧，喺鵝場咧架車好快嘅，原來就係呢個人嚟嘅。我係識嘅，但係我諗唔到咧，佢咁厲害咧，即係只係用一架好原裝㗎嘛，原裝車，幾乎原裝車咧就已經追住一個12仔啦。咁咧原來咧呢個牌子咧叫 LC Racing 嗱，我唔係幫佢賣廣告嘅，我都係有興趣咧，我先嚟睇嘅。咁啊 PC，你可唔可以講下呢架車有啲咩特別之處啊？係啊，其實我諗 LC Racing 大家朋友都有機會會已經玩緊啦，係啊，因為其實佢喺淘寶嗰度已經有得買㗎啦。我淨係見到好多人睇你鵝場嗰條片，即係喺鵝頸橋嗰條片嘅。到咁多人睇。係啦，就係用呢架車。係啊，因為我啱啱就攞咗翻嚟賣，咁依家暫時應該香港係得我哋有得賣嘅啫。OK。係啦，咁佢官網亦都出咗個 authorized 個 post 咧，就係你可以賣，即係我哋係佢嘅認售商咁樣可以賣佢。原來咁。係啊，咁變咗我就即係唯一就係你代理啦，而家。我唔係代理，係俾我賣。可以賣。係啦。係。咁樣嘅。咁但係呢度其實已經係一 set 嚟㗎啦，係啦，咁佢其實有好多唔同類別嘅車㗎，咁但係主力咧就會係北紀、速紀比較多咯。咁我其實嗰日咁啱我就叫做佢俾咗個 demo 車我啦，咁我就落去試一試啦。因為其實我就乜都冇喐嘅，我就研開下。嗱，你手車好我就知㗎啦。係啦，唔係。但係咧諗唔到可以咁快添。咁我而家就有啲 RTR 啦，咁佢主打就會係1:14啦。有北紀同埋呢度有速紀，有兩款嘅。即係片上面見到咧，就係而家呢架1:14嘅北紀嚟嘅啫。咁但係其實依架聽講係俾初學者玩嘅係咪咧？其實冇話初唔初學者，因為其實佢本身因為佢已經係 RTR 嚟㗎啦，RTR 即係已經係成日即係 ready to run 好晒，係啦 ready to run。咁但係你見到佢用料咧，譬如啲，因為通常啲 RTR 車咧，一般都會淨係跟啲比較膠啲啦，我可以咁講，比較膠啲嘅 pass。但係呢啲全部油壓咧就唔使再買嘅，係啦，就連車嚟嘅。係啦，全部都係金屬嚟嘅，哇，個底都係。OK，都係7075鋁嚟嘅，睇你。係啦，呢啲就真係勁堅硬。即係連 X-ray 嗰啲大嘅北紀嘅車底都係咁上下料。係啊，因為都係貨你跳，因為其實佢本身跟嗰度電子變速咧，係呢 set 嚟㗎。咁係好型嘅，都係好型嘅35A 電變，加一個冇感嘅4500 kV 摩。係啦。咁你咧只係換咗好型嘅有感嘅摩打啫。係啦。但係即係嗰個馬力同呢個就差唔多嘅。如果因為我本身呢個我都試過㗎原裝，其實條直路咧呼雞咁計咧，就應該差唔多。一樣。係一樣，不過有感就線性好少少。係啦，即係有感，因為我有啲現成，我有啲舊嘅電變摩打喺度，咁變咗我就用翻我自己個 set 嘢。即係如果我係一個新玩嘅人，咁我就唔夠膽買好型嗰啲有感嗰啲啦，我就係用翻呢套啦。係啦，其實你問我需唔需要，我可以話，如果你就咁玩 RTR 咧，你可以唔需要換都得嘅。係啦，因為佢本身已經咁佢就有齊晒呢幾樣嘢㗎啦。遙控啦、電邊啦、電啦，嗱電佢都有嘅呢度。有電都有嘅。係啦。電佢都已經有跟埋㗎啦，電變接收啊，所有嘢都有。servo 都跟埋嘅。係啦，呢度就 servo。係啦，咁你就唔使再買自己搞 servo 啦。係啦。咁嗰啲臂咧，即係呢啲已經 set 好晒啦。係啊，佢嚟已經係咁㗎啦，咁已經行得㗎啦。咁連嗰啲反牙都係有嘅。有晒，全部嚟嘅硬件嗰啲太尺啊嗰啲全部都係跟晒嘅。OK， 同埋個殼都好厲害㗎，因為個殼咧係唔使噴嘅。冇錯。
係啦，就已經係咁靚㗎係啦，啦。佢 RTR 嗰啲全部都係啊，係噴晒嘅。咁咧我初以為咧係貼紙嘅，點知原來咧係真係顏色嚟嘅。冇錯。咁睇一睇個底先啦。好。我仲要冚咗顏色嘅。佢係啦，但係我聽人講佢話佢哋自己做嘅 print 出嚟，所以佢先做得咁靚。犀利。我就真係唔係好知佢咩技術啦呢啲。咁如果我爛咗個殼咧，都係幾廿蚊嘅嘢。係啊，呢啲因為佢本身出嗰啲 pass 其實都經濟嘅，包括佢呢架 RTR 嘅車，其實佢都經濟。如果你話成 set 咁樣計，連埋支遙控，包埋胎啊、電啊，所有嘢咧，其實都係千頭嘅啫。1000頭嘅啫。係啦，千頭嘅啫。咁就包依架車啦。係啦。金屬油壓啦。電變摩打啦、servo 啦、接收同埋遙控。你一攞上手就係一盒車。係啦。一盒車呢度。咁就話 PC 咧就揸去咧追到啲12仔啦。OK， 真係睇到我眼都突埋。OK。跟住其實仲有其他選擇咯。好。有出件啦。出件其實都係佢寫咧就都係1:14嘅，但係佢個車陣咧。即係車嘅長度咧就會長過我玩嗰架少少，就類似係1:12咁上下嘅車。OK， 但係佢寫明都係1:14嘅。係啦。咁佢個轆咧就會係都係跟大，再比起我玩嗰架車再大啲嘅個轆。哦。所以係即係貨你可能真係啲草地啊、沙地啊嗰啲咁樣玩咯，就會好開心嘅。係啊，咁呢個都有 RTR。其實呢兩架車咧都會有 RTR 同埋 kit 版。咁 kit 版係啲咩咧？呢度寫住 kit 版就係要自己砌嘅。即係呢架就比較高檔少少啦，即係高級少少啦。講嘅，因為有啲人中意自己砌，唔中意佢砌埋嘅。因為如果自己砌嘅版本咧，就會冇遙控。咁即係料咧，其實同你而家呢個一樣嘅。係啦，都會跟翻同一個電變，同埋個摩打。係啦，但係只不過係冇遙控、冇接收咁嘅。咁我就可以揀啲更加靚嘅遙控器啊，或者servo 啊咁啊。同埋有啲朋友中意自己砌嘅，咁咪即係買個 kit 版去。即係而家我拍住呢架咧就 kit 版啊，又寫得清楚 kit 版嘅。咁跟住上面呢兩架咧就 ready to run 咧，就好似而家PC 揸嗰架咁啦，咁你翻嚟就可以玩啦，係咪咧？冇錯。即係一滴都唔使 set 嘅。淨係唔使 set 㗎。好厲害。係啊。OK， 咁呢邊呢架係咩嚟㗎？呢邊呢啲咧就係真係1:12 size 嘅筆記啦。係。大翻少少。呢個都係 kit 嘅，都係要砌嘅。係啦。係。咁但係呢個 size 都係唔夠1:10嘅，都係仲係細過1:10啦。1:10嘅。係啦，咁但係佢真係即係如果佢係1:10嗰啲咧。就即係我哋而家玩緊 X-Ray 啊嗰啲大車咁啊，變咗係呢部啦，變咗係 V2 呢部啦，又係 kit 版嚟嘅，係1:10嘅北紀4，即係可以話係最貴叫做最高檔嗰部啦。而家手上最比較高級嘅版本咯。明白，係啦，明白，都係一定要自己砌啦呢架。冇錯啦。呢架咧就如果係 kit 版都係要自己砌啦。係啦。好啦，呢架係咩嚟咧？咁呢架係 Wally。OK， 哇！你應該前早陣子應該佢都好 hit 嘅呢架車，係啊，因為都好似有啲比賽，唔知喺大陸有搞過下嘅，邵斯定唔知邊度都有玩。即係我哋嗰啲 touring car 嘅高啲行程，係啦嘅大細啦，有晒個Nixon 吸住啊，咁可能真係俾你貨玩沙地多咯。好，係啊，好。咁最後呢一架咧，咁佢亦都有出嗰啲1:10嘅 tuning 嘅，係啊，咁啊續車嚟嘅。係咁呢架車我冇記錯應該係咁離譜，係啊，咁離譜。咁佢個底兜係咪平啲嘅物料啊？呢架應該都係膠嚟嘅，係冇錯，係啊。但係你頭先嗰架1000頭嗰架咧就金屬底兜嘅，係啦，咁離譜嘅。咁呢架都係即係話呢個係金屬底兜嚟，係啦，呢度幾架都係，即係逢親北紀嗰啲都係金屬底兜噶啦，冇錯，或者個 truck 都係金屬底兜噶啦，係依架特別啲啫。但係你講緊係唔使離譜啲啊！係真係 OK 恐怖。咁咧拍攝途中咧，我都睇過下呢架即係呢個牌子嘅 LC Racing 嘅一啲部件嘅，咁全部都係港幣幾十蚊嘅，咁啊真係可以即係你玩到如果例如嘢爛咗咧，亦都可以買得翻，呢個真係唔錯嘅。咁啊，我亦都近鏡地咧拍低咗呢架車嘅啲ready to run 嚟到嘅時候咧，已經有啲乜啦？例如啲油壓咧真係好似我哋啲 option 件咁。咁呢個角度咧就係當然係車尾啦嚇，你會見到咧連佢啲軚尺咧都全部咧係反壓嘅。
咁嗰個幾何咧又好好嘅，咁呢個就係原裝 Servo 啦。咁原裝 Servo 嚟咧，好似仲有一個咧貴少少版本嘅，貴少少版本係百零蚊啫。呢個咧好似100頭嘅。咁如果萬一個 Servo 有啲壞咗，咁你買翻都唔貴。咁呢個摩打咧就係佢換咗 Hobbywing 嘅另一個摩打啦，即係有感嘅摩打啦。佢原本嚟嗰個摩打咧，應該咧 KV 值都係一樣。咁個電咧就係跟架車嚟嘅嚇，1800 mAh。咁你都唔使自己看。咁我亦都擰過去嗰個雅叉嘅嚇，相當之正常啊，一啲都唔似係呢個價錢嘅車啊。咁再睇埋隻風翼咧，你睇嗱，即係我唔使剪，我就咁已經有啦嚇。個車殼亦都係啦嚇，唔使搞，唔使剪，唔使噴油。咁佢仲有銀底托咗底嘅，咁所以咧其實呢啲咁嘅設備咧嚇，如果自己整嘅話，你起碼買幾罐噴油已經唔止啊。嗰個臂咧嚇，即係下臂咧，都係幾廿蚊嘅。咁已經有齊晒50蚊，有齊晒。呢個就係我所講嘅原裝 Servo 啦。咁如果另一個 Servo 咧係有金屬瓦嘅，咁都好似係100鬆啲嘅啫嚇，相當之抵嘅。好，咁為咗八卦咧，我就睇下佢究竟咩葫蘆賣咩藥啊。PC 咧就打開咗一架呢個 truck 嚟嘅，1比幾啊？呢架係1:14 truck，亦都係 ready to run。係啦，會長身少少嘅，比起我架。咁你見到佢都係一包住嚟到已經係咁樣有晒殼噴晒，又噴晒咁樣。跟住遙控啦，遙控就喺度啦。係啊，咁就係啱啱我就係所講，我乜都唔使搞。係啦，嗱，我頭先就唔信嘅。原來真係乜嘢都齊晒嘅。係啦。有冇離譜啲啊？乜都唔使喐。咁啊有電嘅。有埋電喺入邊㗎啦。即係唔使買電嘅。可以開俾大家睇下。係啦，好離譜嘅啫。但係依家真係全原裝啦，就冇得你啦嚇。OK， 係。咁個 Servo 其實係一樣嘅嘢嚟嘅，一樣電變接收。OK， 其實係 Sky RC 嘅嘢啊，定係咩？定係 Fly Sky 嘅 Fly Sky 遙控。Fly Sky 遙控。係啦。OK。係啦。雖然之遙控咧就初級啲，但係我覺得咁樣咧就係1000頭啊。係啊，呢個都係1000頭啫，離譜都緊要。OK， 個控就同頭先我哋見到嗰個一樣啦嚇。咁有埋架車嘅電嘅，咁呢個裡面係都有電嘅。呢個淨係冇遙控嘅接收電。遙控嘅接收電。係啦，即係呢度電。發射電啊！係發射電。發射電冇發射電。其他都乜嘢都有晒㗎啦。係。所以就買幾粒電芯就可以行得㗎啦。OK，哇！真係犀利。依家我可能仲有興趣。呢個好大。係啊，因為依家仲難反車多啲嘅。齊晒料，個轆有幾大個你睇。係，喂，我想問下咧，頭先有個朋友咧，佢話呢裏面係金屬瓦下叉離晒大譜。係金屬瓦嚟嘅，因為我拆過啦。係，即係裡面嗰啲衛星齒都係金屬。係啦，冇錯。咁離譜啲啊！所以基本上冇乜可能會爛車嘅。咁咧嗱，我頭先都拍咗PC 嘅嗰啲 option 件嘅。咁全部都係幾廿蚊嘅嘢嚟嘅啫。係啊。OK。所以啲損耗一啲都唔大啊。好嘅。瘋狂咁撞啊，可以。好嘅。犀利。連啲殼都有得賣㗎，爛咗。嚇？放心啦。OK，個殼又係幾廿蚊嘅，係咪咧？係，冇錯。其實幾多廿蚊啊？可唔可以準少少？準確少少。我冇記錯，應該係嗱，經過 PC 核實後咧，應該係百幾蚊嘅，係百幾蚊嘅。我哋多謝 PC 介紹啲咁好嘅嘢啊！係啊，多啲唔同嘅新嘢玩啊！係因為嗱，我真係又完全唔係打算幫佢賣廣告，自己真係有興趣咧先走嚟睇啊！咁佢咧就一陣有啲片咧，就係佢上次點樣追住個12仔嘅，我攞咗佢少少片段啊！咁大家可以欣賞下啦。咁如果你唔信嘅話咧，你就可以走上嚟15樓揾佢嘅。咁下次再見啦！好啦，拜拜。嗱，呢一條咧就係網上被瘋傳嘅一條咧，用一個1:14嘅北紀做低好多其他車嘅一條片段啊！咁
去到而家嘅點擊率咧，我見到咧都過咗7000㗎啦。就唔好忘記咧，呢條片咧就係早過我去上去間鋪頭度拍攝嘅。咁即係話咧，佢架車咧真係原裝到離晒大譜啊！而家最重要就係條胎咧都係跟住個盒嚟嘅。咁啊，即係話嗰條胎咧喺鵝場咧有翻咁上下戰鬥力啦。你睇下佢我都唔想講啦嚇，咁啊大家欣賞下啦。突然間擺咁多嘅樣先，我 set 咗 cam 把，set 咗 cam 把架車會快咗，定咗嘛？哦。嗱，我喺度再次聲明咧，我唔係幫 PC 賣廣告啊，只不過係佢呢架車咁特別咧，我同大家介紹下啊。如果喜歡呢啲片嘅，請你 like、share 同埋免費訂閱啦。喺播放清單裏面揾翻 BD Speaks 嘅 testing equipment 咧，你會揾翻所有呢一類新嘅遙控裝備嘅一啲片段啦嚇。隨時同大家見面，拜拜。